好，今晚咧就請嚟 Ivan 咧就幫我去補一補習，講下咧就點樣去做 SEO，點樣去做 search 嘅。Hello Ivan。喂，hello，傾下偈啦，咩補習啊？你又唔係唔識嘅嗰啲嘢。咁就係因為少用啊嘛，所以就要補咯，所以就要學翻精一啲，同埋因為你而家係好多時會用 AI 去幫助去做 SEO 啊嘛，咁所以呢一方面又係應該好多人去想了解。明啊。不過我諗都未必淨係 SEO 啦，即係好多唔同嘅層面，或者可能你 social 你都有機會用到Gen AI 去幫手，咪慳時間啊嘛。咁不過 SEO 嗰個層面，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幫啲客做或者做 training 嗰啲咧，咁時間有限，咁所以就一定要靠多咗 AI 去幫手做多咗啲嘢嘅，同埋就之前有啲我未必有幫客做嘅，譬如因為我唔係一個 content writer， 即係我唔係一個 copywriter 嚟噶嘛，咁我冇咁叻，好似你哋寫咁叻，我連中文輸入法都唔識嘅情況之下，我一年要出200個 blog post。咁之前冇 AI 就金啲，咁而家有咗 AI 就會方便多少少咯，就慳啲力啊，慳啲力啊，同埋啲文筆好似好少少咯。但係當然佢有時會吹水啦，咁都要小心啦，係咯。係，即係始終我諗大家教唔同嘅班都有個，即係都會同啲學員講，就係話用 AI 始終你要有一個 process， 有一個步驟就係 fact check 咯，即係佢嘔啲乜嘢嘢俾你，你就要 fact check 啊 ，verify 翻啲嘢啊，如果唔係就自己攋嘢就即係自己要承擔翻啦。係啊，不過就好 depends on 你掉啲咩嘅 context 去俾佢消化做 reference 咯。咁如果你本身有啲 context 掉俾佢，可能我當你拍，譬如我咁啦，我拍一條 YouTube 片，我做埋個 transcribe 㗎啦，已經將我個廣東話嘅語音變咗做文字出嚟啦。咁嗰啲文字我咪叫佢寫 blog post 咯。咁嗰個準程度當然會高多，因為係一個真實嘅內容嘅情況，我只不過慳咗個時間。咁但係如果你有另一方面，我係要做少少market research 嘅，去寫嘢嘅，咁我有機會就會用到 Perplexity。咁我近期咧就用得比較多係 Fellow 嘅，日本嗰個 AI 係啊，因為佢都有 deep thinking 嘅，因為香港用唔到Gemini 嗰個 deep thinking 啊嘛，咁佢都可以 up to 我上一次試過佢大概90幾100個 website， 即係我講 Fellow 嗰個嘅 AI 啦，咁佢幫我去做啲 research，咁幫我做咗一陣嗰個 fact check 先，咁我再做我就會慳多少少時間咯。係，而家都係講緊要有個 source 俾你，你先至會安心去用啦。如果唔係就好似你咁講啦，自己俾一段文字佢，跟住 base on 你嗰段 transcript， 然之後就變成一篇文章咁樣。冇錯，係啦，咁會穩陣好多嘅。係啦，我想問下入咗嚟嘅朋友啦，即係如果有聽緊我哋嘅睇下大家覺得聽我哋嘅聲音清唔清楚啦？如果清楚嘅話咧，幫手俾個 comment 啦，就good afternoon， 唔係 good afternoon sir。講俾個 comment 啦，我哋知道我哋嘅聲音清唔清楚啊？我諗我哋咧即係傾多2分鐘到啦，咁我哋就會開始即係今晚Ivan 會講翻一啲嘅工具去幫我哋做 SEO 嘅，咁就係啦。咁我哋可能講多2分鐘咁樣，我哋就開始啦。等多少少人入嚟，係咪有朋友話清楚嘅？係講多2分鐘，你講下你啲八卦嘢啊！講我啲咩八卦嘢？我唔知。死我真係唔知，你咁講咧，突然間打窒咗我添，即係我咁樣我唔知道我唔知道即係你會覺得寫中文咧，而家嗰幾隻主流嘅 AI 咧，其實係會係點樣？因為咧當然我覺得最多人用一定係 ChatGPT 啦，但我自己就覺得 Gemini 好似係寫中文好似好少少。即係 marginally 咁好少少。我諗睇用途，即係試過好多套，但係因為有陣時佢哋會偷懶啦嚇，即係唔係每一次都 consistent 嘅。咁如果純粹以 Claude 3.5嗰個 Sonnet 就覺得好似 creative writing 係多少少嘅。咁你不嬲用緊GPT-4 叫中規中矩啦。咁而 Gemini 因為我都係喺個 POE 嗰度用啦，或者要喺個 AI Studio login 入去用啦，VPN 咗。咁佢有個係叫做第二嗰個 version 咧，而家叫 Flash 2.0嗰個 version。係2.0 version。係即係佢寫嘢
我覺得我叫寫香港啲咧佢連條題都同我改到，我覺得係好多嘅嗰個感覺。咁但係如果你純粹睇 report 去講，即係佢哋 compare 過好多唔同嘅 test、唔同嘅 AI model 咧，咁就DeepSeek 嘅 version 3啦，咁中文能力係比 4O 強啦。咁亦都我唔記得咗係 4O 定係 O1 啊，因為個 report 我之前有 share 過出嚟嘅DeepSeek version 3。咁啲人話就係話佢好似係用4O 個底去 train，然後用好多入去咁樣。咁但係我見佢依個 moment 就係平嘅，但係嚟緊會貴翻㗎啦。2月5號之後，因為我今日睇過佢啲 API 錢，咁我覺得佢嗰個中文能力都 OK 嘅，亦都咁。所以如果你問我，我就用用 DeepSeek version 3啦，咁亦都有用 Gemini 嘅Fresh 嘅 2.0 啦，咁應該係 beta 嘅。如果你用緊 POE 嘅話，咁呢兩個我暫時都覺得唔錯嘅。particular 如果係 Gemini，佢個 token 個數目會大啲，咁我掉多啲嘢落去俾佢去寫嘅時候，就好似開心啲咯。即係 cost efficient 一啲咁樣。係啊，尤其係咁啱我呢個工具，我整咗嗰啲內容出嚟，我有好多文字要懟落去噶嘛，咁個 token 嘅數目要多，咁然後佢寫出嚟嗰個中文化嘅能力嘅好似強啲，咁我咪用呢啲嚟做 test 咯。係，我自己咧有一個用途咧，就係因為我而家有啲台灣同事幫我寫緊某啲嘢，咁而我自己大部分嘅即係讀者都係香港啊嘛，咁我自己就做啲 custom GPT 大家 share 嚟用啊。咁嗰啲就比較 define 清楚啲啲 style 係點樣啊，咁因為如果淨係靠個台灣同事寫，我都好難去勉強佢令到佢寫到香港啱嘅中文啊嘛，即係就咁佢寫其實大家睇得明嘅，只不過要啱嘅 style 就係另一回事，即係咁樣。好，理解。喂，不如我哋開始啊，講下即係一啲 SEO 嘅事情先啦。咁今晚咧，其實我哋會特別去講關鍵字嘅，即係文章上邊嘅關鍵字。咁不如我即係我唔知道今晚聽或者嚟緊聽嘅朋友咧，即係對文章裏邊塞關鍵字落去，即係塞咧，就好似好夾硬嚟咁講到。擺關鍵字落去咧，即係呢一樣嘢到底係點樣考慮？係咪越多越好咧？或者係嗰個標題係點樣樣啊？等等。不如 Ivan 你俾少少嘅即係 background 大家，即係跟住我哋先至落去講，即係下一步驟，譬如話點樣去用 AI 或者係點樣工具去協助我哋咁樣。即係 SEO 個 topic 就好大啦，咁講好多個鐘頭都可以講。不過如果係純粹比較大嗰個範圍，咁通常叫三大支柱啦，咁就有 on page 有 off page， 跟住亦都有係 technical SEO 啦。咁 on page 嘅意思即係你個網站嘅內容層面去優化， off page 係 backlink， 跟住technical SEO 就個網站結構啊、網速啊、UX 啊好多呢啲咁樣嘅啦。咁如果頭先講嗰個內容層面啦，咁叫做塞關鍵字又好，或者叫做 keyword optimization， 叫好聽啲嘅講法又好，亦都難聽嘅講法亦都有 keyword 嘅 stuffing 啦，即係懟好多字落去啦。咁好多個叫法都有嘅，咁接觸過好多客戶嘅做法都唔同嘅。咁而家講緊個趨勢，因為咁啱呢一年都去咗即係海外，咁啱有啲 conference 去咗啦。咁嗰啲大神咧一路都講嘅就係嗰啲要 natural 啊，唔好為咗中啲字而中字啊，個 branding 越嚟越重要啊。咁呢啲全部都係 true 嘅，我亦都唔係 against 嘅。咁但係咧，咁即係唔使做嘢，乜都唔使做。係咯，咁咪即係變咗 SEO 好似冇嘢可以做，定係淨係做啲好 technical 嗰啲？咁我又唔覺得係咯，而我亦都坊間見到有啲行家有啲朋友會講話，即係講翻頭先嗰堆嘢啦，即係話唔好淨係懟好多字啊成啊嗰啲。咁但係我見佢公司又唔係咁做嚇，因為我知道佢有啲咩客，咁我又睇到佢 website， 唔係啊，你又話唔好 A， 咁你又做緊 A 嘅，咁所以其實我唔覺得嗰個世界係咁樣嘅，係啦，即係你話係咪攝字要攝，不過咧唔係攝到一個位係多到嘔到咧係望落去好唔 natural 啊，因為如果你攝咗好多字落去，令嗰個文章其實望落去係好核突，令到佢好難明。咁到最終即係我哋叫以人為本嘅話，個 user 就算嚟到佢都唔 convert 客人係冇意思啊嘛。咁所以我哋
但係又要攝一啲字嘅情況，咁點咧？咁嘗試揾個 balance 就係、可能一啲冇咁顯眼嘅地方啦，去放到多少少冇咁有價值嘅內容，但係純粹係滿足個 Google 啦。咁唔會影響太多個 conversion 啊嘛，咁叫做兩邊都叫討好啦，或者一啲字根本係好難塞落去嘅，咁其實坊間一啲蠱惑啲嘅招數就係佢哋會塞晒落去做 alt text 啦，喺幅圖嗰度啦，咁所以你有陣時見到啲圖，哇裏邊咁多字嘅，係因為塞唔到啊嘛啲字。再更甚嘅就係有陣時連圖都唔多嘅，佢哋會將嗰啲1乘1嗰啲圖畫啲 pixel 塞落你個網站個底度，然後將幾百個字懟落去，我都有見過。咁而如果講緊完全係冇用嘅話，亦都唔會咁做啦嚇。我見嗰啲 website 仍然有好多 keyword 係排得唔錯喺第一頁嘅，咁所以 given that 應該佢呢個方法冇害咗佢先啦嚇。就算你有幫到幾多未知，但係冇害咗佢。咁所以係要 strike 個 balance。見到人對街嗰度嘅，嗰啲係要 make sense 嘅，放嗰啲關鍵字，我諗起碼你個標題要有啦。如果你想 rank 嗰個，跟住你第一段嘅內容會有啦，跟住你仲有幾個唔同嘅細標題，可能嗰個關鍵字有啲 relevant 嘅關鍵字，你會放落去，令到整篇文章嗰個相關度會提升啊。咁呢啲都係一般我哋SEO 會做嘅嘢。而我最弱嗰 part 咧就係寫文章嗰 part 嘅，咁所以 that's why 先至會有AI 幫手寫嘢嗰個情況出現啦。你話我就咁寫讀出嚟得唔得？得嘅，不過嗰個效率問題啦、效益問題啦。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就係揾關鍵字，通常我哋喺邊度揾咧？咁譬如我當社交媒體課程先算啦，我喺個網嗰度 search，咁 Google 其實都會 suggest 咗好多字俾你噶啦。咁呢啲我諗大家都會知噶啦。一係第一浸嘅呢啲就係、第一浸噶啦。咁個問題係咩咧？嗰啲係要做嘅。咁但係你識做，佢識做，個個都識做。咁唔做嘅話可能仲差啲。咁但係識做嘅人好多。咁你點樣再突圍多啲咧？咁即係你要再揾多啲字咯。咁但係有市場好多工具嘅，咩 Ahrefs 啊、SEMrush 啊，咁有好多相關嗰啲字。咁但係嗰啲字咧，其實佢係買咗啲 scrape 翻嚟嘅 data，或者佢自己去 scrape 一啲 data 翻嚟咧。咁嗰啲真確性其實唔 sure 嘅，但係都會參考，因為有多咗嘢參考，點都好過少啲。咁但係另一個我覺得比較重要嘅就係，既然我哋用得個 SEO，Google 亦都俾咗個 Search Console 你用，啲 data 係你嘅係真嘅 private， 其他人睇唔到嘅。咁我哋係 underutilized 嘅，即係因為我成日見到有啲關鍵字喺度，但係我哋係好少會用。好多人會睇就係，我嗰頁係排喺我有好多頁內容，可能有一啲頁面嘅內容係排喺第11名至到20名。即係第二頁啦，咁我哋不如就優化嗰啲啦，咁有個 quick win，咁通常呢最基本會做啦，跟住或者去 check 有啲乜嘢 branding 嘅字係 rank 到，有啲咩係 non-branding 嘅字 rank 到，諸如此類。但係如果你話比較仔細去睇 exactly 嗰頁嘅內容裏邊，個 Search Console 俾晒啲數據嚟㗎啦，已經話俾你知，你呢版內容有68個關鍵字係 rank 到嘅，但係嗰68個關鍵字原來有30個關鍵字咧，你個 content 係冇出現嘅喎。咁對於我創作內容嚟講，就係話，原來啲人揾嗰啲字係揾到我，但係我冇 cover 得好 exactly 嗰個關鍵字，即係可能我未 cover 晒嗰個 topic， 都揾到我，但係排得唔好。咁咪俾晒個 hint 咯，就係咁，即係話如果嗰啲 topic 唔好話淨係攝關鍵字，嗰啲 topic 我可以 expand 我個內容多少少，去解釋原來嗰啲嘅 keyword 係即係嗰個 content 係啲乜嘢啊？咁啲 user 係會滿足到佢哋嘅 intention 咯。除咗攝關鍵字之外啦，即係有兩個方向噶嘛。係。咁做到嘅時候，我個內容嗰一頁咪比較 fruitful，亦都 based on 數據去做人，咁從而個 user 會想睇到。真係想睇嘅內容，因為佢真係 search 揾到你。不過咁啱我頁內冇個字，但係都叫掹車邊佢喺度睇。而 at the same time，Google 俾完個數據你又真係有 react 到，咁多咗關鍵字，啲 user 又滿足嘅。咁 suppose 呢個係一個正比，會令嗰個 SEO 慢慢提升咯。即係以頁數嚟計係咁做喎。係，所以頭先Ivan 講嗰幾樣嘢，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擺幾多嘢落去，塞幾多嘢入去啦，幾盡力。咁啊，同時之間亦都要 balance 翻嗰個用戶行為啦。即係你如果太過離譜嘅話，其實對於用戶根本就睇住嗰頁都唔會覺得應該要 convert，即係唔應該要去課金俾你嘅，可能唔買你啲嘢嘅，因為嗰個用戶行為太差咁樣。其實社交媒體都係有陣時我哋為咗就演算法咧，有陣時我哋會做嗰啲好奇怪嘅嘢。咁但係用戶睇落嘅時候咧，
根本就係覺得即係好唔自然啊！頭先你咁講好唔自然。其實我諗做 search 同埋做 social 咧係咁。咁啊，同埋另一樣嘢就係點樣係 read 個數據，以至到我哋 react to 嗰啲數據咁樣。咁你係咪有一啲方法可以 demonstrate 俾我哋睇？即係你頭先講，譬如話 search console 裏邊有啲數據，或者你會 read 乜嘢嘢，同埋你嘅工具係點樣去幫助嘅咧？咁不如我撳你嗰個工具出嚟先啊嘛。好，睇下先啊。係，好，就係呢一個啦。係啦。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咧？呢個係 Google Search Console 啦。咁啊，平時我哋免費可以去set 個 tag 去你個 website，咁啊 show 翻你嗰啲 SEO traffic 啦咁樣。咁你會即係 briefly 講啦，咁就係會 show 翻啲咩咧？咁譬如我可以揀係對上幾多日啊，邊個地方啊，跟住邊啲 keyword 而家係 rank 緊上去啊，有啲乜嘢嘅 pages 咧係 rank 緊上去啊，咁一個咁樣嘅數據啦。好啦，咁我做嘅嘢係想做啲咩咧？就係譬如我可以咧 based on 某一啲唔同嘅頁面，因為我可能有好多頁嘅內容噶嘛。係。咁可能 based on 某一啲嘅頁面咧，咁我想去 improve 嗰啲嘅頁面嘅關鍵字。究竟有咩字而家係排得上去？譬如呢個字咧係排第7名嘅，嗰個排第5名嘅，咁如此類推。咁我點樣可以再 further improve 我嗰啲排名咧？咁樣，咁我嘅做法就係，譬如我睇一睇我嘅網頁，咁我嘅網頁呢一版就係講嗰啲內容啦。係。咁然後咧，既然 Google 都話咗俾我聽啦，有啲乜嘢關鍵字揾到我個 website，咁於是乎咧，我就會去 copy and paste 啦，去 search 究竟嗰個字有冇出現啊？咁類似咁樣嘅做法，咁就係 Google 都俾咗啲數據我咪 check 咯。咁但係咧，如果你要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你要逐個 check，咁你有幾個關鍵字咧？128個，咁係唔會 check 嘅根本，或者你就 check 咗第一頁就算。咁即係你會 miss 有好多 opportunity 喺後邊。咁於是乎我做嗰個tools。咁嗰個 tools 咧就係叫做 Search Console Buddy 啦。咁我哋使用嗰嚿嘢叫 Search Console 啊嘛。咁我想呢個係一個 buddy 嚟嘅，咁好似楞住一齊嘅，咁等你方便啲用。而為咗你再方便啲，唔想要學過另一個新嘅界面咧，咁我純粹係整咗一個 Google Chrome 嘅 extension， 所以係直接撳呢度有一個免費版，有免費版有付費版啦。咁個免費版裝咗之後咧，咁上面多咗一粒掣嘅，咁嗰粒掣咧就係咦？嗰粒掣你睇唔睇到嘅咧？等我睇下先。嗰粒掣可能你未必睇到喎，係咪？係你要用，我見唔到啊。定係你要用 share 成個 screen 啊？你可能俾我 share 成個 screen 啦。我 stop 咗先，我 share 多次先啦。我自己撳嘅啫，好。而家應該見到啦。擺翻上嚟先。好。再嚟多次。撳個 extension 出嚟都未見到喎。而家我未撳啊，好，而家撳啦。好啦，我見到。而家係見到嘅係咪應該？好嗱，咁因為我喺個有 delay 啫，係啦。嗱，咁入咗嚟呢一個嘅extension 嘅時候咧，咁如果係免費版咧，咁就會可以 search 到20個 query 啦。咁有免費付費係純粹可以 search 到嗰啲 keyword 嗰個數目嘅分別嘅啫。咁我而家 log in 咗做個付費版先啦，叫做咁會係 based on 你本身嘅 search console 咧，就彈多一嚿嘢出嚟嘅。咁彈完之後咧，你會見到我而家咧係睇緊呢條 link 啦。咁裏邊有128個 keyword 嘅一個位置。咁我就叫佢做分析。咁咧佢就會開始同我分析咧，就係喺呢一頁 particular 嘅內容裏邊，究竟有幾多隻關鍵字我已經係放咗喺內容裏邊。咁你會見到有32個字，咁 missing 嘅係有96個字。咁我係可以將呢啲嘅 text file save 咗出嚟咯。咁 save 完出嚟之後做咩咧？咁呢一個就跟住係 AI 會出現嗰個地方啦。咁我可以做嘅就係，譬如我呢度有篇內容啦，咁我當我 select 晒佢先啦，係純粹因為快咁咯。咁我冇淨係某一個位啦，係。咁我就 based on 可能呢啲內容啦。咁我就同佢講就係我 attach 咗一啲 missing 嘅 query 啦。咁就係 from 嗰個 search console 嘅。咁我就會同佢講，你個 task 咧就係去寫一個 blog post 咧，係 cover 一啲嘅 missing keyword。咁就唔好叫乜都 cover，如果咪真係亂塞嘅。咁同埋要 make sure 嗰個content 係要 make sense 啦。
咁大概咁樣嘅概念啦，係啦。咁跟住咧，我而家睇下我用緊邊嚿先。我轉一轉用 Google 嗰個，就頭先講 Flash Gemini 2.0 Flash。咁我就叫佢懟出嚟啦。好啦，咁我本身因為有啲狼喺度，佢嗰個 token 嘅數量夠大啦，咁佢就會嘗試幫我去加內容嘅。嗱，咁佢會同我講一啲優點咧 ，highlight 咗一啲顏色咧，其實咧就係揀佢同我塞啲叫做揀佢同我塞啲嘅關鍵字落去啦，但係叫佢塞得冇咁過分嘅。咁但係咧 missing query 嚟嘅。係啊，咁但係如果呢度你會見到點解咁多呢啲揀塞落去咧，就係佢會揀寫一段嘢，就係話有啲咩詞彙去解釋，即係平時咪有啲狼會你唔知道嗰個 technical terms 叫咩，佢咪揀整一版嘢去分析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好核突嘅時候，咁你咪再叫佢寫咯，因為個 AI 嗰個好處係你可以不斷咁叫佢寫到一篇你滿意嘅地方。咁當然你會繼續同佢溝通啦，好少係一炮過 zero shot 就做到晒，已經 KO 到嘅。係啦，咁通常你都要發生幾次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噶嘛。咁但係咧，咁呢個係一個 base 叫做我可以用 AI 工具兼且一啲 missing 咗嘅字放落去新嘅內容嗰度去提升。好啦，咁我有做過少少 testing 啦呢一件事。我係個零禮拜前啦，咁揾咗幾條 link 去做，咁個數據都未夠多嘅，咁但係叫做有少少數據可以叫做分享下啦。嗱，咁我做嘅時候咧，應該係 around 1月10號啦，咁上下呢啲時間啦，呢一條線咁上下啦，我個 mouse 呢條線呢個位咯。咁我一泵咗嗰啲嘢上去之後咧，你會見到有一下咧係爆上去嘅，無論係個 impressions 同埋嗰個 click 都係嘅。跟住應該係咪係啦？禮拜6日嗰啲咧，咁應該少啲人睇啦，咁就跌咗去啦。咁而家又再慢慢升翻上去啊，咁樣咯。咁所以我做咗幾篇文章existing 嘅內容，我叫佢 rewrite 嗰啲 content 啫 ，based on 一啲 missing keyword。咁似乎咧，佢個 baseline 咧，如果你睇翻一個3個月嘅數據咧，佢個 baseline 之前咧係冇咁高嘅。咁而家淨係幾日咧，佢係叫做多咗可能1倍。咁但係你話個數據唔夠多唔夠長係嘅。咁所以我就每個禮拜我諗我揾幾篇嚟做實驗，然後揾個spreadsheet 去 mark 翻低晒究竟有啲咩 link。咁我就可以叫佢長時間啲 keep 到就係究竟我呢個 method 係純粹我覺得應該係用得着，定係真係個數據 backup 嘅情況下會 show 到。咁不過咧，我呢一個方法，就算有冇用呢個工具，其實你自己本身都可以喺個 search console 度睇 keyword。而家唯一嘅分別係幫你慳咗嗰個時間，唔使揾得咁辛苦。因為出邊有一啲類似嘅工具嘅，不過佢哋收月費，唔知十幾蚊美金，然後限可以睇幾一個 domain 嘅。咁但係我而家呢個模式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係講緊收佢一次錢嘅啫，就係 lifetime 嚟嘅，呢個係 lifetime 嚟嘅，就收佢37蚊美金。咁就永遠用，亦都冇限度名。但係點解我可以做到咁？就係因為我冇個 server 去做晒嗰啲 process 啊、calculation 啊，嗰個最 heavy lifting 去做 analysis 啊、show 嘢嗰個位咧，其實係用緊你個 browser 嘅一啲，你當用緊你個電腦嘅少少 resources 咯。咁所以我係冇 extra 嘅嘢，我亦都唔需要每個月去嘥嚿錢去 maintain。咁我就將佢 set 翻做個 lifetime 回饋翻俾嗰啲 user。咁大概就係一個咁樣嘅概念咯。係，所以即係譬如話，一般嘅用戶其實可以先 subscribe 咗你一個 free 嘅 plan 先，然之後咧就喺個即係做一次頭先你嗰個成個 process 做熟咗啦，咁覺得即係知道點樣去 run 啊，覺得自己 comfortable 啦，咁先至去 upgrade 咗個 pay 嘅 plan 都 OK 嘅。係啊，絕對 OK 㗎，因為試咗先啦，因為佢哋可以唔中意嗰件事㗎嘛。咁不過咧即係 side track 少少啦，我又想 share 多次先，係啦，可能你要麻煩你幫我撳一撳，係啦 ，side track 少少咧就係因為我之前咧做呢個 project 嗰陣時咧，我係一個 web base 嚟嘅，即係啲人要 log in 去我呢個界面啊，喺裏邊撳啊咁樣，咁都有人 subscribe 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咧都冇好常用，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係個 user behavior 嘅問題。要特登叫個 user 去你呢一個叫Search Console Buddy 嘅 website 去睇 Search Console 咧，除非你裏邊嘅嘢係好用過 Search Console，如果唔係個 user 係唔會走過嚟嘅，因為佢應該喺個 Google 嗰度用會開心啲。係因為多樣嘢啊嘛，因為係啦，因為又要咁多樣，又要幾多樣嘢啊嘛。咁但係我發現當我去整個extension 嘅時候咧，
咁個 user 咧，佢一路可以 benefit 住 Google 嗰個 Search Console 個界面嘅 update 啊、功能嘅 update 啊之餘，純粹呢個 extension 咧令到佢加多咗 add value 啊，俾佢可以 measure 嘢啊，容易啲。所以我一路應該都會 keep 住，如果諗到任何嘢可以加強啲、加多啲，我會放落去嘅。咁我 recently 諗到咧，就係我發現，譬如我去睇 keyword 啦，咁每一次睇嘅時候咧，我要逐個 keyword 逐條 link 去撳，又要特登撳翻出嚟，我覺得係有少少麻煩嘅，因為 Search Console 係冇 bookmark 呢個概念嘅。咁我遲啲應該會加埋 bookmark 嗰個概念，就係我原來睇嚟睇去都係依3條 link 噶啦。咁我咪直頭一個 bookmark 撳佢咪撈，我又唔使又揀30日，又揀香港，又揀字啊咁。務求想做個真係好似 Buddy 咁樣嘅東西俾啲 user 咯。咁我做個 console 嘅即係做呢個 extension 嘅時候咧，咁又發現咗一樣得意嘅嘢，就係點樣可以令啲人去下載。咁整完出嚟咧，最多人接觸我咧有3個人接觸我嘅，就係想幫我 promote 呢個 plugin，即係 promote 呢個 extension 嘅 sales 啦，就第一時間接觸我啦咁樣。咁我又覺得，咦貪得意就試下咩都試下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我得70幾個人去叫做下載咗啦，有7個5星星嘅。咁呢啲5星星係假嘅，係俾人做 marketing 用嘅。所以其實呢個就同嗰個，因為佢都要 sell 到啊嘛，佢要幫你。係啊，嗰個即係，所以我 share 呢樣嘢其實對於用呢個工具係冇關嘅。不過咁啱我接觸嗰個extension 嘅時候，即係點樣去 promote extension？promote 跟住其中一個就係整啲5星星落去啦咁樣，同埋整啲5星星好平嘅啫，原來係即係 for information 咧呢個就。OK， 你 develop 呢一個 Buddy 大概用咗幾耐時間？嗱 before that 咧，即係 web base 版嗰個咧，我搞咗成幾日嘅。咁因為嗰陣時我做緊一樣嘢咧，就係我需要用到一個叫 Search Console 嘅 API 嘅。咁點解會撈到啲 data 就係個 API。嗰個 API 係唔使錢嘅，但係咧，由於你要用到 Search Console API 咧 ，Google 有啲擔心你會唔會攞咗人啲 data 唔知攞嚟做乜，所以佢要審批啊、成啊咁樣。咁開頭唔係好熟佢個 API，所以搞咗輪。咁而家我啱啱嘅 extension 咧，我應該搞咗4個鐘度啦。咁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同埋嗰樣嘢可能我經驗多咗，同埋嗰樣靚仔啲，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係我唔需要用 Google 嘅 API 啦，已經，因為成嚿嘢。我係喺你嗰個界面，你已經 log in 咗嘅情況之下，抽啲數據出嚟，你當 scrape 咗 copy and paste 好啦，然後去分析，成個過程係唔需要掂 API 嘅，所以永遠都唔會俾人 block 嘅。因為如果你去用Search Console 嘅 API 咧，有機會因為佢開得俾你，我唔知點解佢如果要刪你嘅話，佢係有權去刪你啦，當然。但係如果係 extension 嘅話，由於我係冇接駁過任何 API 嘅，咁個畫面有啲咩數據，我係幫你攞嚟做分析啫。咁嗰樣嘢就會安全好多，亦都冇咗 data privacy 嗰個問題啊。即係你會唔會睇到我啲數據？我根本都唔會 log in 到落嚟嗰度，我連你個 API 都冇。咁所以 Ivan 想偷我啲數據嘅，原來咁樣，所以做個 Chrome extension 出嚟。Chrome extension 就偷唔到咯，就係 API 就偷到咯。如果係即係如果真係有啲人立心不良，咁所以呢個 version 我覺得係好啲嘅，同埋個 user 方便啲，但係仲要做嘅時間仲短咗。OK， 所以就係兩個 project 嚟嘅。之前嗰個 web base 版我覺得唔好用，我自己將佢消滅咗，都係 Search Console Buddy，我就將佢 wrap up 咗轉身就變咗個 Chrome extension， 咁而成嚿嘢咧，我係一句曲都冇寫過啦。當然我都係用 AI 去寫啦，所有曲都係，因為見到你同阿石都係不斷去嘗試用 AI coding 嘅工具去 develop 唔同嘅嘢咁樣。係啊，今日都見到有個新㗎，係 ByteDance 出㗎，嗰個未試啊，有啲似嗰度，有啲似Cursor 㗎，係啊。係咁啊，留意住 Ivan 嘅 Facebook， 咁就一定會見到最新嘅 AI 工具去試。佢亦都試嘅時候，俾大家講翻 share 俾大家知道佢嗰個嘅試嘅體驗。有少少嘅問題啊，爆晒啲新嘢俾大家睇。係啊，喂，真好真啊，因為連頭先嗰5星星唔係真嘅，你都話俾我哋聽，係咪？所以夠晒真啦呢啲。咁我講有啲朋友問咗啲問題啊，咁我都攞出嚟大家分享下，講幾句啊，不如好唔好啊？咁係即係我哋啲老朋友嚟嘅。咁咧 Mac 咧就話咧咩時候
因為我老花，即係所以我係咁懟到好埋。咩咩時候時候俾小朋友學 AI？咩係啦？當咩時候俾佢小朋友學要 AI 啊？做功課嘅時候啊，係嘛？當佢要做功課，我又唔想 spend 時間，或者我唔識嘅時候，因為呢個問題我真係答唔到，因為咧我嗰啲已經唔係小朋友，所以我呢嗱，個問題答唔到。睇下你個層面係咩啦。嗱，我自己小朋友我就有俾佢 Gentle 玩嘅，咁係我稱佢為 Gentle 學英文啊。譬如佢啱啱即係佢係小學啊嘛嚇，初小咁佢啱啱可能識咗某啲字嘅時候，咁佢究竟有冇串錯咧？點樣令佢興趣提升咧？可能佢話有個 Walking Dog in Hong Kong whatever 呢啲咁樣啦，咁佢咪自己打落去個 POE 嗰度咯。Gentle 嗰 part 之後用 flag 啫。咁然後出嚟嗰幅圖究竟係咪佢描述嗰樣嘢咧？如果係嘅話，佢咪知道佢冇打錯字咯。咁佢個興趣咪會提升。咁呢個係唔係為咗學 AI 而學嘅？細路仔唔會無啦啦話我要學 AI，冇可能嘅。但係佢可能因為喺學習上面有機會用到呢啲工具，而啲工具係會培養到佢興趣嘅。咁我覺得嗰件事就 make sense 咯。所以佢可能係喺個生活上、學習上不斷已經 explore 緊，不過唔需要揸住個旗號話我要學 AI，即係唔係嗰樣事咯，因為小朋友嚟啫嘛。係我諗學大部分嘅新嘅技術都係我見到嗰個需求，即係 either 係幫我揾飯食，又或者嗰樣嘢我好有興趣嘅，咁人先會即係唔單止係小朋友啦，人先會學啦咁樣。咁所以頭先阿 Ivan 都係講咁樣嘅諗法。好，另外問多條問題，好啦，係話 Search Console 咧喺2025年將第三方嘅 SEO 工具爬取流量數據的難度及成本提高，對大型同埋小型嘅 SEO 係咪會有好大嘅影響咧？咁樣呢個問題唔係好 sure。如果你講緊係話 Google 咧，而家去啲 website 嗰度去 crawl 佢哋個 website 嗰個密度冇咁高咧，呢個係嘅。咁但係呢個就唔係第三方啦。如果 Google 自己去嘅話，咁如果你話係第三方，譬如我當出 GPT 自己都有個 bot 㗎，Crawl AI 都有個 bot 㗎，佢去我哋個 website 攞我哋啲嘢嚟做 training 㗎嘛會。咁嗰個就叫第三方。咁但係嗰個又唔關 SEO 事啦，除非你話佢 call 冧咗你個 site，which 係有發生過㗎。喺外國、call 有個 website 唔知工具網嚟嘅喺外國，俾人俾 crawl 即係直頭俾 Crawl AI 即係 Anthropic 嗰間公司 call 咗佢幾百萬次，跟住整鬼冧咗佢嘅勢，或者 slow down 佢嘅勢咯。咁但係呢啲好 rare 嘅 case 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Google 係咪因為擺咗好多錢喺個 AI 嗰度，使咗好多錢，使大咗，所以佢哋 crawl 出邊啲內容嗰個叫做 crawl rate 嗰個 budget 細咗咧，係嘅細咗嘅。咁所以我哋就將即係太多好廢嘅，我哋就會將佢斬掉佢咯。咁你個網如果講有幾千頁啊、1萬頁啊，咁叫做大少少嗰啲，咁一啲重要嘅嘢我會 show 咯。咁我而家開始做緊嘢係咩咧？我每3個月就會將自己個網站 SEO 流量係0嘅頁面，我會洗咗佢咯。咁我幾個月前我洗咗1/4㗎啦已經，咁洗完之後個網站流量升咗嘅，因為結果個 Google crawl 咗一啲啱嘅內容 show 到俾一啲真係會入嚟睇嘢嘅 user， 咁個 impression 係細咗啦，因為少咗頁面啊嘛，但係一啲有價值嘅內容就真係 show 到俾 user， 咁結果佢撳入嚟，所以個流量反而係升咗咯。咁所以所以係滿足到個 user 嗰樣嘢，滿足到個 user，而個 console 嘅數據話俾你知邊啲係 dead page 嚟嘅咯。咁你 keep 喺度係冇意思嘅，咁不如洗佢啦。咁但係當好多公司唔會夠薑，個原因係，哇！我打工嘅啫喎，我同個老細講，叫佢洗咗個公司個 blog 裏邊1/10嘅內容，唔喐佢冇事，我喐佢，如果到最尾個流量冇升到，老細咪洗走我咯。係啊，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嗰頁本身係冇流量噶嘛，連續3個月都係0嘅，咁嗰頁其實存唔存在冇意思嘅喎，咁何不放手一搏呢咁咯？係，咁頭先你話咧，即係 crawl 冧咗嗰個 website 咧，其實會唔會另一個諗法咧？就係喂，佢 crawl 得冧我 website，其實佢係好 intensive 咁讀緊我個 website 內容，咁係有機會我喺佢當中嚟緊，即係當我 website back to normal 嘅時候，就有翻啲即係有 from 佢哋嘅流量咁樣。頭先講過我係講嗰啲 AI model AI 嘛。係啊，因為佢會 reference 翻我噶嘛，可能會如果佢 reference 你，咁當然冇問題啦。咁如果佢 reference 嘅比例好少，就純粹你冇咗好多內容咯。哦，都係嘅，即係佢係貢獻緊咯。但係因為有一啲即係譬如話係而家譬如 Search GPT 啦，
譬如話 Perplexity 啦，咁佢每答我一條問題，佢都會話翻俾我聽，呢一個答案咧係由 Ivan 個網站攞嘅，呢個答案就由阿石個網站攞嘅咁樣。咁呢個都係經過佢唔知用乜嘢嘅 algorithm 去 grab 噶嘛，其實都係。其實佢有自己嘅 method 啦。如果你話係 Search GPT 咧，比較 likely 就因為佢同 Bing 合作，咁應該喺 Bing 嗰度會有多啲貢獻啦。我 assume 咁Perplexity 我都有同阿石研究過嗰陣時，但係我哋唔係好睇得出啊。咁究竟係用緊邊一個 API，或者佢自己有啲嘢啦。咁再者咧，頭先我講過有套叫 Fellow 啦 ，Fellow 嗰套就其實我覺得仲勁啲嘅。佢因為佢唔係淨係去 research 一啲英文內容嘅網站啊，咁就算我問佢英文嘢，可能佢會 refer 埋一啲中文內容嘅網站啊，各樣啊，所以係闊少少添嘅，我覺得。咁有晒呢啲 citation 嘅時候，咁當然出嚟嘅內容會好啲啦。咁另一方面，頭先你 mention 嗰個嘢就係話如果我哋嘅 branding 喺個 AI 嗰度出現係有着數啦，可以咁講，即係可能個 user 純粹問話。如果我想揾通渠佬喺香港有咩推介啊？咁如果佢講我 brand，我梗係有着數噶啦。咁反而呢一件事咧，我哋係可以有辦法攝我哋啲內容落個 AI 嘅答案嗰度嘅。咁令到個 AI 會講係我個名，其實有少少似做緊 Google 嘅 SEO 排到上去。不過咧係叫做少少 manipulate 啦，令到個 AI 咧讀咗我想佢讀出嚟嘅 answer 咯。因為佢都話埋俾你聽個 citation 係邊個 link 落，如果嗰啲 link 你有辦法可以攝到內容，其實絕對係可以用少過24小時嘅情況之下，將你個 branding 攝咗落去頭先我講嘅如果個 user 問有啲乜推薦咯。係，我諗即係講 AI 嘅 search engine 點樣去揾或者點去 rank 咧，咁都會係一個非常之吸引人嘅 topic 嚟嘅。咁可能揾咗個機會就再揾你啊，再揾阿石啊咁樣。一齊去傾下呢啲咁嘅 topics 咁樣，係啦，咁就有朋友就話咧，其實佢都會試一試 Ivan 個 extension 嘅，即係睇下點樣幫佢嗰個嘅內容啊，可以 rank 翻上去咁樣。好啊 ，thank you，Jenny。係啦，咁樣唔知仲有冇人有啲咩問題咧？咁樣，因為其實咧，本來應該係呢個 live 咧，應該係上個星期想做嘅，因為上個星期 Ivan 揾我，因為前個星期。但係我就話喂，唔好意思，上個星期其實我喺香港啊，咁就反而係忙住走嚟走去又做唔到，咁啊生意好啊嘛你？唔係啊，就係翻嚟咯，跟住今個禮拜就要預備過新年啦。我唔知道香港嘅情況係點咧，即係而家我而家呢邊咧，今個禮拜五咧食埋，即係你當係團年飯啦，晏晝公司。咁就晏晝就 off 啦，咁啊直至到2月6號先至再 back to office。你 off 緊㗎？唔係啊，今個禮拜五啊，嚟緊個禮拜五 lunch 之後，咁就 off 啦，就之後就 back to office。我仔喺學校假期一樣喎，係嘛？咁啊過嚟啦，一齊玩啦。咁啊過嚟一齊玩啱啦，台灣咁近係咪先？不過台灣咧，其實我諗如果你嚟台北過年就真係冇乜嘢做，除非你去啲第二啲中部啊、南部啊咁樣嘅地方。如果唔係就係啦，我都諗緊，未必留喺台北，唔知道咧。就係咁，似乎就冇乜特別嘅問題啊！大家咁啊，大家好客氣啊，咁就咁啦，咁今晚暫時講到呢度先啦。睇下我揾多個，下次揾多個藉口就再揾阿 Ivan 上嚟講多啲嘅，無論 AI 啊、search 啊，或者我甚至覺得digital marketing 其實有好多嘢，其實都係頭先 Ivan 講出嚟嗰啲道理都係好，即係譬如話點都要諗翻個 human behaviour 嗰邊。因為有陣時我哋就點都要買翻個5星星添，點都買翻5星星都係 human behaviour 嚟嘅。咁我見到個5星星係咪都係種 human behaviour？即係我撳落去安裝嗰下，咁我都覺得啊，似乎係哇，70個人下載有7個人俾5星喎，好嘢嚟嘅。講可能一陣間應該可能呢20零個人裏邊都有一啲俾5星星都唔出奇。好，多謝先。就係咁，但係就37蚊 lifetime 呢一個嘅 US 美金，37蚊美金 lifetime 呢一個嘅價錢又真係幾實惠嘅，就係咁樣樣。
好啦，咁今晚傾到呢一度，咁如果有啲咩就可以留言啦。咁我都見到有留言，有啲咩就我又拉翻阿 Ivan 嚟，即係同大家交流下咁樣。 OK 好啦，thank you，拜拜。拜。